各位香港嘅朋友，嗱呢個海景啊，真係無敵。樓下咧就係我哋珠海最著名嘅一個情侶路，嗰邊情侶南路，呢邊咧就係情侶北路。樓下咧就係我哋珠海嘅一個美麗灣沙灘。呢度望出去咧，嗰邊咧就係嗰個珠海嘅歌劇院日月貝同埋港珠澳大橋。以前咧呢度賣到5到6萬一平方嘅，依家咧3萬蚊單價都仲可以傾啊！253平方只做咗2個套間嚟嘅，非常之誇張。單呢個廳咧就有幾十平方噶啦。最重要咧就係呢邊係廚房，可以放3開門嘅冰箱。呢度咧食飯嗌10幾20個親友嚟屋企食飯咧，都完全坐得落嘅。最緊要咧一邊食飯一邊望到海景，望到珠海嘅日月貝同埋港珠澳大橋啊，非常之靚啊！咁咧，我哋再過到嚟呢邊，呢個項目咧就係專梯專戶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入嚟嘅一個休息區，都可以做埋一間房或者書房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嗱，跟住咧我哋過到嚟睇下呢個套間先，只做咗2個套間，衣帽間、洗手間乾濕分離。最重要咧就係呢邊咧可以望到珠海嘅一個鳳凰山脈，珠海嘅龍脈嚟嘅嚇，最高嘅山。咁咧，我哋再過嚟睇一睇呢個主人房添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嘅裝修豪華更加誇張啊！270度嘅一個採光，見到呢個就係佢嘅一個臥室。後邊咧望鳳凰山，呢邊咧就做咗衣帽間同埋呢個浴缸。喺屋企呢度咧沖涼就可以一邊沖涼一邊望住呢個歌劇院。非常之靚仔啊！咁咧兩邊仲做咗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啊，呢啲嘢。咁咧呢度咧喺屋企就可以望到鳳凰山脈珠海嘅龍脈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或者直接電話俾我發資料俾你睇一睇。多謝晒。